喂，你落過最離譜嘅係點嘅單？連車都唔使開嘅，但係都係落價響嘅。都係落價響，冇錯啦。哇！咁輝哥最近買咗螢火蟲啦，今日我哋去廈門出差，咁我訂咗佢一個專價服務嘅。依家呢個師傅已經喺出邊等我啦，睇睇佢哋有咩伏啲先。咁呢次嘅專價咧非常之得意嘅，哥仔都喺度啦。佢呢就先送我去機場，再將架車咧就移動到去京溪嘅物流中心，咁啊幫我貼呢啲車窗膜啊、天窗膜啊、前擋膜嘅，咁啊睇下一條龍服務佢哋搞唔搞得掂啦。喂，好似我呢種玩法多唔多嘅咧？其實都多㗎，係嘛？嗯，因為嗱，好似咁，我唔係去翻我自己屋企嘅嘛，係係啦，我去另外一個陌生嘅地方，即係你都可以做得到嘅。都可以，包括出省嘅、去外地嘅都有，係咪真係上門餵貓餵狗都得㗎？冇問題㗎。幫你排隊啊，搶下周邊都冇問題嘅。哦，即係話例如我去一個商場好多人排隊，係又或者話我去一個醫院係嘛好急。住專員咧就會幫你代拍又好，幫你拍執停嗰部車又好，或者幫你開部車周圍遊住都好，反正你規定翻邊個時間你接你，即係接翻車主就 OK 㗎啦。喂，我覺得幾得意嘅，其實佢係送咗我去機場之後再去，咁你會話喂，點解我喺機場度唔叫一個代駕去佢哋嗰度咧？因為我如果喺機場度再等人啊，可能個對接就冇咁順暢，我可能會誤機嘅。下次我會試下呢個代拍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哇，到啦兄弟，拜拜。唔該晒，唔該晒。好，同你啦。好，哇，真係好服務啊！辛苦你啦，我嘅靚嘢交俾你啦。好，行你，好，拜拜，唔該晒。好。好嗱，輝哥咧啱啱喺廈門翻嚟，咁啊參加完一年一路螢火蟲嘅發光大會之後咧，依家就要見翻我自己嘅螢火蟲啦。你唔好話喂，真係幾方便㗎喎嗱，我預訂嘅師傅咧已經喺出發層呢度等我啦，咁啊唔使特登行去停車場啦。喂，好準時喎，4點半機，依家4點8個字到喎，喂，穩陣喎。OK 喂，點解又係你嘅？係為我特登㗎？可能係我哋兩個有緣。咁價響其實係屬於私人定制嘅，無論你想有咩要求，同小哥去講一講，有啲咩服務要求啊，小哥就會幫你去做。喂，你落過最離譜嘅係點嘅啦？幫個車主攞隻狗去沖涼咯，車主就打電話同我講，到佢屋企攞隻狗去附近嘅寵物醫院沖涼，跟住攞翻隻狗翻去俾車主。即係唔係淨係開車嘅服務都得嘅？係啦，可以陪屋企人去掛個號啊，睇個眼，跟住幫你送翻屋企人翻屋企又得，就釋放咗車主好多嘅一啲時間咯。好啦，咁啊2次嘅駕響服務咧就完成咗啦。咁啊講翻我呢兩日嘅一個體會先啦。咁其實咧我自己掂量過嘅，因為咧我又要幫呢架新嘅螢火蟲貼膜啦，咁我又要去機場出差，咁我唔需要安排任何嘅同事去幫我啦，亦都唔需要揾朋友去幫我去做呢件事，唔使爭我人情啊嘛。費用係幾多咧？嗱，2趟都係150蚊，咁一共係300蚊。嗱，我自己諗過噶啦，我喺屋企咧出發，就算我 book 部專車都好啦，都係要150蚊左右咁，2趟落嚟咧都要300蚊啦。咁二嚟咧，我會覺得其實叫一個駕響服務去開我部車，坐翻我自己部車咧，嗱，一個衞生啲，二嚟就好熟悉，我坐喺裏邊我都瞓得着啲啦，係咪先？我會覺得呢個駕響服務係相當之唔錯嘅。咁仲有一個咧就係呢300蚊係可以用蔚來嘅積分嚟去抵扣嘅喎。嗱，咁就唔同啦，係咪先？因為我買車啦，入咗蔚來嘅矩陣裏邊啦，咁其實有好多地方可以獲得積分嘅。我覺得蔚來嘅體驗啦，好多人咧都話買咗蔚來之後，哇，不斷咁讚蔚來好。雖然我唔會咁神化佢嘅一啲嘢，咁但係自己真係享受過、感受過之後，發覺啊，佢確實係有佢獨特嘅好處同埋魅力嘅。就以呢個駕響服務為例啦。咁所以嗱，如果你哋有蔚來嘅積分，買咗蔚來嘅車咧，真係可以體驗一下。因為呢樣嘢咧，我覺得係非開車呢個品牌另外嘅一啲嘢嚟嘅。咁我覺得呢樣嘢有佢嘅價值。好啦，咁啊繼續玩螢火蟲，繼續玩蔚來，後邊仲有啲咩再同你哋分享下啦。好啦，咁我走啦，拜拜。